好啦，嗱，跟住落嚟咧就為大家介紹呢一把啦。嗱，呢把係5寸嘅，5寸嘅生果刀。嗱，其實點解會係5寸咧？其實有標準㗎，因為呢度啊係講緊呢度啊，呢度嘅5寸。通常情形標準係5寸嘅，咁當然啦，有6寸、有7寸、有8寸啦。不過我建議都係用5寸，唔使用咁長嘅。5寸就啱啱好㗎啦。就點解咧？其實呢把生果刀有好多用處嘅。好多人咧淨係諗住話切下蘋果啊、切下橙咁，其實唔係㗎。批生果皮咧用到佢都好好用㗎。嗱，例如啦，咁我哋呢度有個蜜瓜啦，係嘛？咁通常你有時一家人買半件翻嚟啊，即係買半個啦。咁我哋點咧？嗱，睇住咯。嗱，咁我哋揸翻住呢度啦，係啦。咁譬如我哋咁樣切一塊出嚟，譬如咁啦嚇，好啦。咁啊點咧？嗱，呢啲刀就啱啱好啦，都係嗰句啊，一定係褪前呢個砧板位啦，唔好咁樣啊，咁樣切咩刀都基本上都切唔到嘢㗎啦。我哋呢個砧板就中間，但係咧，我哋逢係切呢啲幼細嘢咧，我哋褪翻前少少呢個砧板位。咁呢把刀咁落啦，嗱，因為佢尖啊嘛，嗱，咁我哋咁落喺度啦，係嘛，一路咁樣過，嗱，啱啱好㗎嗰個長度啊，所以佢人哋設計到5寸咧係好合理嘅。嗱，喺邊度啊？嗱，再喺呢度，又喺呢度，哦，係咪出咗嚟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再做少少手腳啦，一刀少少先啊，細細力啊，兩刀，因為呢把刀好利啊。我大力啲切咧，佢落到底㗎啦，切連個皮都切開佢嘅，所以我細細力啊。嗱，咁樣係啦，好啦，咁點啊？嗱，咁啊咁褪啦，睇唔睇到？係嘛？咁我哋咧可以咁樣去招呼屋企人或者親友啦。當然啦，你大件啲就靚啦。不過我做個 demo 俾大家睇下，係嘛？係咪好簡單啊？因為啲刀利啊嘛。好啦，跟住再切咯。咁仲有咩用啊？嗱。咪講過咯，因為佢呢個針呢度夠5寸啊嘛，咁過嚟睇翻啦。嗱，西蘭花，你哋好多時喺咁樣切落去啊，又或者咁樣切啊。其實呢啲刀咧，因為佢呢度夠長啊，我掹把刀先啊。佢夠長咧，其實你咁樣打開度咁樣，我哋逐塊切落去，咁個花係咪好靚啊？成個花完整咁出翻嚟啊！嗱，係嘛？睇到？係咁樣用㗎，切西蘭花或者切椰菜花咧，咁你夠完整，係嘛？咁你先至再輕輕挑一挑佢啦。呢刀嚟到，輕輕挑就甩㗎啦。係咁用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大家嗱，咁你棵西蘭花出嚟嘅效果咪靚咯？如果你要砌花嘅，咁你好容易啦。嗱，咁啊落台嘅時候咁砌翻個花出嚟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呢啲刀尖嘅原因就係咁啦，可以深入啲蔬菜裏邊咁樣切落去。咁你啲西蘭花咧就一樖咁，好似就有花咁出翻嚟啊！嗱，呢個其中一個用途咯。頭先係切咗生果啦，係嘛？咁仲有啦，嗱，譬如呢個牛油果，影埋少少啊，唔該。咁你點切咧？嗱，粒的我哋搣咗佢啦。咁呢個牛油果啦，嗱，呢把刀夠啱啱好5寸就好正㗎，大過牛油果少少啦。咁我哋喺呢粒的呢個位呢度吉落嚟，嗱，咁樣圈一個圈。嗱，得唔得啊？好利啊把刀啊，小心啲啊！好啦，跟住我哋有剝，開咗啦。跟住咧，嗱，粒核點啊？係咪好靚啊？你睇開到？嗱，掹翻出嚟，咁就完完整整咁開咗個牛油果啦，嗱，幾靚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再介紹大家整多一樣嘢。嗱，譬如呢啲我切過菠蘿啦，嗱。呢個菠蘿，我哋都係用呢啲喎，唔一定要用菜刀喎，因為佢夠長啊，5寸嗱，咁樣切落去。哇！你睇幾利呢把刀？呢個北佛路呢啲刀真係好利啊！你睇下，菠蘿都幾硬㗎啦，佢可以咁輕易咁就一下就切落去。嗱，批皮咯喎，嗱呢刀係咪啊？我咪講過大家咯。咁我哋用生果刀咧就唔需要咁樣揸到咁樣揸實㗎啦，即係唔需要我教你揸中菜刀或者揸劈刀啊，或者揸片刀咁㗎啦。揸生果刀咧，因為佢輕啊，我哋褪翻後少少，好似正常咁揸刀就得啦，啊，唔使揦住呢個位。你中意嘅可以輕輕搭住，咁都得。啊，有啲人中意咁樣搭住都可以嘅，因為呢刀輕嘅就冇所謂啦。嗱，睇到片皮，睇到啊，片幾利呢把刀，啱啱好啊嗱，睇到
嗱，我中意片深啲㗎，唔使起嗰粒釘啊嘛，懶啊。嗱咧，起個菠蘿幾容易啊！咁啊起完啦，得唔得啊？嗱，咁啊起晒啦，先至再偷啦，係咪？嗱，得唔得啊？大家咁簡單，咁啊切蘋果你唔使講啦，插就落啦，切一塊塊都有落啦，起皮啦又得啦。菠蘿比較實淨嘅，呢把生果刀咧一樣可以應付自如啊！但係呢啲就係呢啲生果刀咧嘅用處啦。仲有咧，我提一提咧，就係佢啲降水靚咧，譬如好似北佛羅呢套刀啦，佢啲降水靚咧，咁有啲水滴咗落去咧，佢唔會有個控喺嗰個刀面嘅。咁一來佢磨咗砂啦，二來咧逢係靚嘅降水咧，有水分滴咗落去，譬如你跌咗啲水啊，或者你洗刀嘅時候洗乾淨啦，佢仲有水分，你唔記得咗抹乾啊，咁你等嗰啲水乾咗之後咧，佢唔會有一個控喺度嘅。咁呢啲刀咧就係降水靚嘅刀先會有噶。好啦，咁啊呢把刀啊生果刀咧就介紹完啦嚇，轉頭睇埋介紹最後嗰把。好啦，嗱我哋介紹最後一把刀啦。嗱呢把刀咧同生果刀好相似㗎，你哋大家睇下嚟啦。嗱生果刀就5寸，呢把刀咧就3寸啦，即係呢個位刀肉位3寸。咁仲有咧嗱，呢一套刀咧，其實佢係一體成型嘅。咩叫一體成型咧？即係話咧，嗰啲不鏽鋼啊，影埋少少，由呢度一路延伸到去個刀柄嘅，呢啲叫一體成型啊。咁通常靚刀先會咁做嘅，有啲平刀嘅話咧，嗰個淨係得呢度係不鏽鋼，咁呢度咧有個不鏽鋼碼實佢，咁就當係㗎啦。但係呢把刀咧，呢套刀北佛羅啊，全部都係一體成型㗎。呢啲全部都係㗎，嚟啦。咁變相咗咧，第一襟用啦，第二咧你揸起手上嚟咧，嗰個流暢度咧又會提高啊。同埋個手柄咧好貼合嗰個手嘅手位㗎。呢啲係設計嚟嘅，好嘛？好啦，再講翻啦，呢把刀啊，咁呢把刀有咩用咧？大家都覺得好奇怪，咁有把生果刀咪得咯，使乜用呢把3寸嘅咧？有5寸咪得咯？其實又唔係嘅。好啦，我而家拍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譬如我哋要切花、雕花，好簡單嘅啫。屋企就算屋企你都會想整靚啲啊。嗱，譬如呢啲彩椒咁啦，好簡單啦。嗱，屋企隨時買到嘅呢啲彩椒係嘛？嗱，咁你咁啊，影近先。咁我哋咧，因為佢啱啱好啊，咁我哋都可以咁啊，睇住，吉落去。嗱，咁吉落去，就吉呢度。但睇手啊，因為佢呢個夠尖咧，我哋可以慢慢咁吉落去，就唔會跣刀啊。吉落去。嗱，咁啊。吉咗落去先拖落去，吉咗落去先。哇，好嚟啊！大家小心啲啊，唔好拖到咁快啊，慢慢啊。嗱咁樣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咧打翻開佢咧，咪變咗朵花啦，得唔得啊？呢啲咪可以嚟做裝飾咯。但係如果你咁長把刀咧，你就有危險啦。睇得明，所以咧，我哋又可以叫佢做批花刀，係啦，得唔得？好，但係仲有喎，好多用途喎。譬如好啦，我呢度有個柚子，係嘛？放翻去睇呢度啊。嗱，都係咁啦。我哋啲柚子咁，我哋咁樣拖佢，咁樣戒落去。嗱，可以咁樣由頭到尾戒都得㗎，唔一定係嗰邊嘅。嗱，咁樣戒個皮佢。呢度又係啦，呢度戒皮，因為佢個尖啊，啱啱好啦，容易控制啊，得唔得啦？咁樣嚇，得啦嗱，咁我哋輕輕挑佢，嗱，啱啱好嗱。如果呢啲咧，你係長得滯啦，難控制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個距離長得滯啊，呢度嘅距離，咁我哋咧幼細啲嘅，我哋就會再用呢把刀仔啦，嗱，呢把3寸嘅，睇到啦，係咪好用啊？好，跟住我哋咁摸咯，嗱，係啦，係咪？係咪好簡單啊？嗱，咁我開刀出嚟啦，幾容易，係嘛？好啦，仲有咯喎，咁啊到咩啊？檸檬片啦，嗱，都係嗰句啊，攞翻去邊度？有啲檸檬片，哇！你咧
可以薄到咁樣啊！睇下，大家睇下，係冇啊？係嘛？都係咁咯。嗱，咁我都講過啦，揸呢啲刀咧就唔使咁樣揸死呢邊嘅，唔需要咁大力，我哋係輕，因為啲刀好輕嘅啫嘛，可以用手指控制嘅。咁我哋咁啦，嗱咁啊，你睇幾薄啊？咁啊又可以咁切啦。嗱，當然啦，我哋好似平時咁切啲細嘅生果，咪可以咁切咯。嗱，係嘛？嗱，好有用㗎係嘛？好啦，咁仲有咩啊？蘋果啦，係嘛？睇翻呢度上翻先。咁你好多時咧，我哋會咁用㗎嗱，係嘛？好多時，你過嚟，應該係咪咁批啊？嗱，隻手咁樣，屋企好多時都有用㗎，係嘛？咁樣批蘋果皮，係嘛？好多年前我哋細個仔嘅時候咧，我媽咧專嚟咁批嘅，咁又好似好叻咁咧，就唔即係唔好斷條皮啊！咁你刀夠利，把刀夠細，你先可以咁噶嘛？睇到啦，咁我哋一路咁批咯。咁好好用㗎呢啲刀啊，呢啲3寸刀啦，我哋咁樣批皮啦，係嘛？一路可以唔斷過嗰個蘋果皮啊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用把5寸嘅咧，嗱，大家睇下個分別啦，係咪好危險啊？因為呢度咧個肉呢把刀肉啊突咗咁多出嚟啊，我哋隻手喺呢度嚟噶嘛，咁啊變咗危險啦。如果萬一有時把刀一塊咧，呢把刀灼出過嚟咧，隻手就會流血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如果咁嘅情形咧，我哋幼細啲嘅咧，我哋就會用呢把3寸刀啦，咁樣一路批落去。咁唔會㗎，個刀鋒嚟到呢個位過少少，佢點都唔會走到過嚟我呢隻手呢度啊。所以咧就係呢隻3寸刀好用嘅地方啦。咁啊轉頭咧，我又再詳細啲介紹呢一套刀。轉頭見。嗱咁好啦，我已經為大家咧教晒大家咧點樣去利用呢5把刀啦。咁你亦都講講呢5把刀先。嗱，我發覺呢5把刀咧啲鋼水啦、鋒利度啦、刀鋒啦，係嘛？同埋佢個特點係呢啲刀咧一體成型啊，係啦。咩叫一體成型咧？影埋少少，頭先介紹過㗎啦。不過想再提下大家，我哋揀刀好緊要嘅，一定要揀一體成型嘅刀呢度。同埋咧個把手咧，佢呢度有凹凸位嘅，係符合我人手嘅凹凸位。仲有呢度要夠傾斜。尤其是呢啲重刀咧，我哋一定要咁樣揸到實一實。咁佢呢一把刀咧，同埋呢一套刀咧，就好符合人體嘅設計㗎。係啦，咁啊，我覺得咧真係唔錯啊！無論佢嘅鋼水啊，佢個弧度啊，係啦，佢個重量啊，我都覺得好適合咧各位粉絲用啊。咁仲有咧就咩啊？哦，咁樣啊？喂！原來咁樣啊！鏡頭前面嘅祖哥太太話俾我聽咧，原來佢而家做緊優惠喎。咁優惠肯定要話俾啲粉絲聽㗎啦嘛。哦，呢兩把，嗱呢兩把咁靚嘅，一把斬骨刀，一把呢個我叫文武刀或者中菜刀。而家咧原來有優惠喎，原價係幾錢啊？498蚊啊嘛，原價。而家係幾錢話？99。哇！我咧真係要買翻2把，買嚟送俾朋友都好啊！咁靚嘅刀嚇，咁喺邊度買咧？原來喺呢個 HKTV Mall 啦，簡簡單單呢個友和 YOHO 同埋呢個百貨公司，各大百貨公司都有得賣㗎。咁由而家開始，直至到5月嘅25號都有得買。咁你哋啊真係好要去買啦嚇！過咗咧或者賣晒咧，你哋就真係走寶喎！咁靚嘅刀，498蚊賣99蚊喎，真係去邊度買啊？你話仲係要名牌子 Buffalo 添？咁好啦啊！呢段介紹你哋用刀同埋介紹 Buffalo 呢一套刀嘅視頻咧，就到呢度啦。嗱，有唔明嘅可以留言俾我，我再為大家解釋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